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珠湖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秀竹園道，介紹呢間尺價1萬頭嘅筍盤，我哋一齊上去望下。呢度係秀麗苑高層 boy 室，實用2655尺，5房。咁呢度一入嚟呢係個客廳，我哋睇咗個景先。咁呢度有個大露台啦，望返去秀竹園道嘅，好安靜。正南啦，坐北向南。咁呢條街都好少放盤嘅。呢度係41後網，呢一層就有3間房咯。咁主人房就擺咗喺呢層嘅，呢間主人套房幾大？呢個主廁 cut 晒啲電呢間。另外呢度兩邊都係有2間睡房。咁 share 咗用呢一個廁所啦。呢一層就3間房，呢邊有個廚房，呢度係仲有個洗手間，仲有個儲物房或者姐姐房都得。好，咁我哋上樓上望一望，上到嚟樓上呢一層。呢個又係一個客飯廳啦，呢個平台更加大啊！呢度有個大平台，上去仲有天台，我哋一陣睇。呢一層呢就係有2間房，呢度1間、2間，加埋5間房。呢度就仲有個廚房嘅喎，姐姐房咯。咁呢度通返出去呢，就係頭先嗰個平台，仲有個個人廁。頭先個平台，呢度就有個洗手間，仲有呢個大天台。呢間連車位，任何 offer 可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歡迎隨時溝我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